各位同學，你哋好！唔經唔覺，全校提升學生溝通能力計劃嚟到第2個單元啦。唔知同學喺第1個單元攞到幾多個貼紙呢？而嚟到單元2嘅目標就係拒絕啦。好多時候，當我哋唔希望得到或者唔想做一啲嘢，我哋可以用適當嘅方法去表達唔想、唔好嘅意思。當發現有啲嘢錯咗嘅時候，我哋亦都可以同人哋講返唔係。呢一種溝通技巧就係拒絕啦。喺拒絕嘅時候，我哋可以用唔字嚟表達，例如唔好、我唔想等等。不如我哋一齊嚟睇下啲例子啊！康仔，你做得好好喎，獎個小食俾你啊！唔要啊！係喎，你唔想要咧，有同我講做得好好喎，送個貼紙俾你啊！多謝。除咗就咁講唔係之外，我哋仲可以用完整句子表達㗎喎。例如好似以下呢個例子咁。哦，呢份教材唔係我㗎。係喎，俾錯咗你，你有講喎，獎張貼紙俾你先。多謝。呢份先係你嘅。有啲時候就咁拒絕係唔夠嘅，我哋可能仲要澄清一下，講返清楚究竟想要啲乜嘢，又或者點樣先至啱。不如我哋又一齊睇下呢個例子啊！我哋唔係去3樓，係去5樓啊！係喎，撳錯咗，你有同我講喎，做得好好喎。而有啲情況，當我哋拒絕人哋嘅要求之後，其實仲可以試下同人商量，講下有咩方法係大家都同意嘅。呢個技巧叫做協商。例如好似下邊呢個例子咁樣。做晒功課啦喎，獎你睇3分鐘 YouTube 啦。唔好啦，睇10分鐘啦。10分鐘太長喎，5分鐘啦。好啦。你頭先呢唔想睇咁短，又同我商量喎，叻仔。當我哋能夠適當有禮貌咁表達拒絕，咁樣人哋就會知道我哋嘅諗法，亦都能夠更加有效咁溝通啦。各位同學，你哋好！唔經唔覺，全校提升學生溝通能力計劃